真係好中意而家啲發展商救世卷啊，卷價錢、卷實用、卷品質啊！華發最新打造嘅第4代住宅啦，116方做到4房3衛噶，單呢個客廳嘅開間就做到我哋5米9啊，包括露台都係一樣噶。搭配埋呢個 LDK 嘅廚房嘅話咧，將我哋嘅採光觀感做到最大化。單呢個客廳就足足有50個平方咁大啊！實用率超過110%啦，獨有嘅風車流動設計做到我哋每一戶都可以公區私享噶，而且門口呢一邊仲有我哋一個長輩套房嘅。呢邊仲有我哋3間房間啦，2間客房，任你發揮，任你 design 啊！最出彩嘅當然係我哋主人房啦，270度嘅窗台位，將採光觀感做到我哋極致啊！3邊落床位完全足夠啊！當然你會問衣櫃喺邊度呢？仲帶咗我哋獨立嘅衣帽間同洗手間噶啦，華發出品必屬精品啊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評論區留言華發樓盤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